個故事喺好多年以前發生喺菲律賓一個有名嘅富強村，村長叫做李安，已經係一個60幾歲嘅白野公。照道理呢，佢係應該退休，將職權交俾佢嘅仔李路掌管嘅。但係李路結咗婚好多年，仲未曾生仔。按照該地嘅規矩呢，繼承村長嘅人係需要結咗婚、生咗仔，然之後先有呢個資格。如果唔係村長嘅地位呢，就要另外選人嚟承繼。李路兩夫婦為咗唔想村長嘅地位俾人搶咗去，所以靜靜帶咗一隻羊，依照村人嘅俗例嚟到送子山祈求神靈。李路求神嘅說話全部俾嗰處嘅一個妖婦聽見咗。正當佢要殺羊嘅時候呢，妖婦就即刻喝住佢。李路，你唔好殺嗰隻羊，我會完成你哋嘅願望嘅。李路，你聽下邊個講嘢？你係邊個啊？我就係嚟完成你哋願望嘅森林女神。咩話？咩女神？老實講俾你聽咧，我係萬花皇后，係最美麗嘅女神。呢個森林係我管嘅。我唔相信。神仙一向都唔會講大話呃人哋嘅。好啦，你既然係女神，你就顯聖啦。你睇，李路，原來佢真係咁靚㗎喎。我就係知道你哋好希望有細佬哥，所以嚟完成你哋嘅願望嘅。咁樣好啦，你有乜辦法令到我哋有細佬哥呢？老實講咧，呢次係天帝命令我嚟應承你哋嘅請求，叫我嚟幫助你哋早日有細佬哥。咁真係好啦，我哋就快有細佬哥啦。哦，係啦，不過我係有個條件嘅。你有咩條件呢？我嘅條件非常咁簡單，就係你哋第一個細佬哥出世之後3日就要交俾我嚟撫養啦。你呢個條件太過冇理由啦，我哋一定唔會應承嘅。隨便你哋啦，如果你哋肯，以後就會有細佬哥；如果唔肯呢，你哋一定唔會達到你哋嘅目的嘅。萬花皇后，我應承你。咁我哋究竟幾時先至有細佬哥？好快就會實現。有咗細佬哥啦，將來對我一定有好大嘅好處嘅。我已經命令佢哋上山揀一棵最大嘅樹，做定一張搖床俾我個孫嚟用噶啦。個意思係代表吉祥嘅象徵，呢就快做好添噶啦。希望我個孫將來長大之後，等佢有天才、有勇敢，
嗰陣就可以保衛我哋大好嘅家園啦。做咩人嚟？我講嘅說話你聽唔聽到噶？你說想咩嘢？爸爸，我冇咩想。既然冇事，使乜咁煩惱呢？唔使幾耐，我呢個村長就傳位俾你噶啦。我老實話俾你知啦，爸爸，我而家最擔心嘅就係我哋嘅仔將來出世之後嘅事，因為咩啊？因為我應承過個女神，如果我哋有仔就要送俾佢先嘅。村長啊，村長，今次真係恭喜你啦！方嫂，咩事啊？啊？我講一個好消息俾你知。咩消息啊？快啲講啦，講啦！嗰個女神真係靚噶啦！呢位媳婦已經生咗對孖胎啦。啊，孖胎？係啊，呢位太太已經生咗對孖仔啦。係咪男仔啊？係啊，兩個都係男仔。哦，兩個都係男孫啊！我真係恭喜你啊，乖仔！我有一對乖孫，我都好高興。我哋一齊快啲去睇下啦，去啦！你知唔知道啊？佢真係生咗兩個男仔。佢生嗰對孖仔，我哋咩希望都冇啦。咁樣我哋以後點樣生好？你而家要想辦法嚟破壞佢哋啊！阿玉，阿玉啊，我哋嘅願望已經達到啦，你開唔開心啊？我梗係開心啦。兩個都一樣樣。我呢對乖孫生得真係精緻，將來佢兩個長大之後，可以繼承祖業，保衛家園。光嫂，你好好地照料我對孫啊，好。咁就梗係啦。係咧。照你睇，我兩個孫嘅相貌好唔好呢？你兩個孫嘅相貌都係聰明能幹嘅，不過其中一個就唔係幾利是嘅噃。究竟邊個？將來慢慢講俾你知啦。李老啊，關於以前應承女神嗰件事，而家點算好？阿玉，你唔使咁擔心嘅，呢件事我決定唔能咁樣做法。我點能夠將親生嘅骨肉嚟送俾人哋呢？你兩個喺度商量咩啊？啊，係咪商量話送一個仔俾人嗰件事啊？啊，係啦，爸爸，我哋就係商量緊呢件事，因為事前我應承過佢。點樣應承啊？喺我哋求子嘅時候，我應承過女神。我哋求仔嘅時候係應承過個女神嘅，但係而家點可以咁做？既然個女神係咁靈驗嘅，嗱，你哋求子係得子咯。如果唔送個仔俾佢，將來唔係幾好嘅。一個人話得到要做得到嘅，點冇話咁冇口齒嘅？咁我哋而家應該點樣做呢？在未送之前，同佢兩個改個名先啦，啊！李老，你想下我哋兩個仔應該改咩名好？因為我哋而家已經有咗兩個仔啦，我哋可以將村名嚟改做人名。富強村，唔錯啊！改呢個名都幾有意義。我哋兩個仔係孖生，可以將村名嚟分開改。咁樣改係咪啊？大嘅叫李富，細嘅叫李強。冇錯啦，係李富、李強。
林女神，我相信你應該明白我呢一次嚟係咩目的啦。李路啊，快啲起身啦！啊！你叫醒我做咩啊？阿玉，林女神，佢嚟攞仔啊！我哋而家已經有兩個仔，你到底要邊個？咁仲使問嘅？既然係孖生，就兩個都俾晒我啦。唔得，你唔能夠咁樣做嘅。你哋曾經應承過我嘅，既然係仔，就要俾我。你唔能夠兩個都攞晒我哋噶。雖然我哋以前係應承過你，但係而家我哋兩個係孖生嘅，你唔能夠要晒嘅。咁等我睇過先啦。唔係第一個，我哋話俾第一個，你而家抱咗第二個啦。既然係孖生，你理得我係邊個啊？女神啊，你就算係要咗我哋嘅仔，都應該留佢俾我哋見多一陣啦。你等我錫下佢添啦。你識唔識呢個女人啊？我點識啊？波女走咗去邊處啊？你走咗去嗰邊啊？嚟跟我追！追！走啦！咦？你哋過嗰邊睇下。去邊處啦嚇？真係奇啊！你哋唔好追呢個女人啦！點解唔追啊？呢啲係我嘅命令嚟，你哋翻去先啦。你叫我哋唔追啊？我唔追咯。乖地唔好喊啊！我會好好地照顧你嘅。原來係你呢個女賊偷咗村長嘅仔嚟呢樹，快啲俾翻我！我唔俾翻你又點樣啊？正正你俾翻我！老醫生，快啲！唔好我殺死你！呢個細佬哥生得真係好噶啦，個樣又清秀，喊起上嚟都咁得意噶喎。乖，唔好喊下，快啲瞓覺啦。等我唱隻歌俾你瞓覺下。咁快脆就瞓着咗啦！
個面真係靚噶啦。我知道你呢，將來一定好聰明，而且勇敢、有福氣，仲有財有勢添。啊，隻手都生得幾好啊！如果同佢阿哥嚟比較，就真係爭得遠啦。我一定要好好地撫養佢長大，為咗呢個細佬哥，點犧牲我都在所不計嘅。因為我對佢嘅將來係寄予無限嘅希望。呢個細佬哥係非常之唔利是噶。照我睇，佢嘅命運係好唔好嘅。佢不但止冇前途啊，而且佢呀仲會對親人不利添噶。咁你再落眼啲同佢睇真下啦。如果照普通嘅相法嚟睇呢，佢嘅命運就好似幾幸福咁嘅。但係如果詳詳細細咁分析嚟呢，咁樣呢個細佬哥條命啊，我就真係不敢恭噶啦。照呢個細佬哥掌紋嚟睇，佢將來大咗之後一定會殺害父母，而且對全村都不利添。你唔使講啦，扯，你扯，唔使你抱佢啦。你問嚟，咩事啊？行得咁攰，不如我哋喺呢處休息下吧啦，好唔好啊？都好啊，橫掂我都行到攰晒啦，行到我哋成身汗啊，不如快啲行埋嗰邊山邊，一刀殺鬼咗佢咪啦，免至將來拖累我哋啦。其實唔使個老婆同佢睇相，我都睇得出啦，佢生成嗰個衰樣，不如爽爽快快就喺樹一刀殺咗佢咯。我唔贊成你呢種講法。老實講啊，呢個細佬哥無知嘅，我哋唔會殺呢個無辜嘅細佬哥嘅。呢件事我本人冇咩意見，你點啊？我知道佢嘅心係唔會反抗你嘅，不過佢唔會殺無知嘅細佬哥，所以就唔聽你嘅說話。其實唔殺佢，掉佢喺山邊都會餓死噶嘛，蠢材！哼，你唔使住講咁多廢話，我知道你嘅心嘅，你無非係想將來繼承村長嘅地位啫嘛。繼唔繼承嘅地位就我自己嘅事啊！阿哥，話呢邊嘅細佬哥我，如果唔係你就因住你啊！我點都唔會怕你呢種人嘅。如果你有本事，即管放馬過嚟啦！即管嚟啦！我問你聽唔聽我說話？如果我冇話就閂埋你。我冇話唔聽你嘅說話，你有命令即管吩咐我做啦。咁好啦，我哋揾隻駱仔挖咗佢嘅心出嚟拎翻去。哦，咁個細佬哥點啊？照村長嘅吩咐，綁咗佢喺樹樹，等佢自己自生自滅係啦。爸爸，你點能夠咁忍心呢？你聽人哋嘅閒言閒語，就無端端犧牲咗自己親生嘅骨肉呢？我唔相信，我唔相信我個仔條命係咁嘅。呢啲咁嘅嘢，你唔好唔相信啊，家嫂。我老實話俾你知啦，我已經叫哥嫂同佢睇過相啦，話佢將來長大之後啊，對於我哋全家都不利嘅，所以我叫佢兩個人殺咗佢。老爺，你唔能夠咁忍心，咁樣殺死我仔，你賠翻嚟，你賠翻嚟啊！
邊個都賠翻個仔俾我，賠翻個仔俾我。我要殺咗你個八婆！呢度，你點可以隨隨便便咁亂咁殺人嘅咧？吓！我叫光嫂同佢睇相，呢啲完全係我嘅主意嚟嘅。哼！你睇下你個仔個心幾黑啊！嗱，而家你哋明白啦。阿哥、李文，快啲同我翻去。阿強啊，你阿哥已經俾你父母拋棄咗，而家掛喺一棵樹上邊，幾可憐啊！睇你幾舒服啊！樹度有嘢咩事啊？村長啊，樹上面掛住一個細佬哥啊，你睇。細佬哥喺邊處啊？哦，快啲解佢落嚟！哦，快啲！你哋小心啲，唔好跌親佢啊！吓，好聲啊！喂！你真係冇用啊！你叫你做啲嘢，你都做唔到。有冇跌親啊？村長冇跌親，係男仔嚟㗎。男仔嚟。我真係唔明白啦，點解啲人連仔都唔要咧？佢唔要，我要啦！村長翻嚟咯！村長翻嚟咯！今日打你打唔到，好在得到個細佬哥。佢哋抱住個細佬哥，真係得意啦！係啊！我哋成日都想話得到個細佬哥，而家天賜一個細佬哥俾我哋啊！你睇下，你高興嘛？吓！我哋真係謝天謝地啦！阿珍，嗱，從今日起呢個細佬哥就係我哋噶啦。頭先我哋經過樹林就見佢掛喺嗰度啦。如果我哋唔係救咗佢落嚟呢，恐怕俾牙鷹食咗佢啦。全靠佢兩個救佢之後，呢仲有包衣服添。嗱，點解有個字喺度噶？夫啊，夫，哦，大概係佢個名都唔定啦。咁我哋就叫佢名做阿富啦。好啊，你哋大家聽住，我呢個仔叫做阿富，以後係我繼承人啦。我所有嘅財產都係屬於佢嘅，而且仲係我哋呢啲一條村嘅未來主人翁嚟。萬大文村長萬歲！大辦個仔阿富萬歲！祝阿富前程萬里！佢哋仲話祝阿富前程萬里添，佢哋想唔到真正有前程萬里嘅嗰個，早已經落喺我手上啦。咩？因為呢個阿富，佢唔止話性情暴躁，而且又係一個生性殘忍、有勇無謀嘅人嚟嘅。阿富使乜咁認真至得噶？大媽嚟打過。係啊，呢條整傷阿媽。阿富，你叻就叻仔啦，但係唔使咁認真嘅。唔知點解，我無論對咩事都係咁認真噶啦。咦？你想做咩啊？水真係凍噶啦，係啊，唔好啦你，係咪啊？唔好啊你！假如我哋每日都可以嚟呢處玩就真係好啦。呢
呢度風景真係靚嘅啫。係啊，講起上嚟，我哋真係要多謝嗰個長髮巨人啊！你點解話我哋要多謝佢至得㗎？佢講得啱啦。係啊，照我意思睇啦，最好就係我哋揾機會偷走啦。咁我哋就要計劃下，一定要有咁遠走到去咁遠，唔好俾佢哋再追到我哋翻嚟。我哋而家最好就係玩，唔好講呢個問題住啦。哦，我哋不如游水啊嗱！嚟啦，大家一齊嚟啦！點解唔嚟啫？你哋吓？我識潑你哋㗎。我唔去咧，你自己去啦。點解唔去得㗎？我唔准你坐喺樹啊！快啲嚟啦！我今日唔想游水啊，你自己落去啦。點解唔游水㗎？嚟啦，大家一齊落去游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又嚟游水。我哋走啦。哎呀，原來佢哋會飛㗎！我話俾你聽，我叫阿富，係孟大鵬村長嘅仔嚟。小姐，你係邊個？我叫做馬嘉麗，係馬德里村長嘅養女。嗰位叫做沈安琪，係我好朋友嚟㗎。哦，原來你哋係好朋友啊！係啊，所以我哋幾個好朋友，大家時時喺度相會嘅。但係有好多巨人喺度看守住我哋㗎。你嘅行動雖然能流，但係你嘅心係自由自在，唔應該受任何人駁束嘅。唔睇佢兩個幾好？係啊，幾靚仔啊！等我對付佢。你係唔去得㗎，嗰度好危險㗎，有幾個巨人看守住我哋嘅。因為我非常之愛慕你，就算咩巨人我都唔怕。我嘅心同靈魂，今生今世都屬於你㗎啦。我願意幫助你去殺咗嗰個巨人。係真嘅？真㗎，馬嘉麗，你相信我啦。快啲落嚟啦！鱷魚嚟啦！我叫你哋即刻翻去。馬嘉麗，長髮巨人嚟啦，快啲走啦！快啲翻去。我哋一齊走咯。哦。快啲！馬嘉麗，皇上等你哋啊！快啲翻嚟！夫啊，我要翻去啦！快啲啦！夫啊，我要翻上山啦！你記得嚟搵我啊！馬嘉麗，你哋快啲翻去！快啲翻去山度嘅樹！馬嘉麗，我哋第日再見啦！入去，快啲翻上去！長髮巨人真係衰噶啦！
飯都好高興嘅。係啊，又要我哋翻嚟，我真係掛住河邊嗰個阿富噶啦。阿富啊，阿富真係靚啊！睇見佢曬鱷魚就知道佢係一個勇敢嘅人嚟啦。唔知道點解，我好似覺得阿富可以嚟救我哋嘅。我都係咁諗啫，不過唔知佢而家點呢？你係咪好掛住佢啊？係啊，我好掛住佢。你點知我個名啊？我係聽見人哋叫你做阿富嘅。哦，阿富。而家好啲嘛？而家好啲，多謝你，小姐。你係邊個？我叫阿碧，係住喺呢度碧水灣。哦，你係美人魚啊？係。美人魚小姐，你哋喺呢度住，生活一定好自由、好愉快頂啦。唔覺得？唔通你哋都有咩憂愁嘅咩？阿富。我老實話俾你聽啊，本來我唔係美人魚，因為巨人王要娶我唔肯嫁俾佢，佢就將我哋變成美人魚啦。又係巨人嘅所作所為。阿富，請你做個好心，救下我哋啦！頭先睇見你殺死嗰條鱷魚，替我哋除咗害，你嘅本事可以救我哋嘅。唔通裏邊又會有妖怪咩？你唔好問咁多啦，總之你唔好入去啊！
咪喐手！係咪行開？我問你，你點解會咁大膽，偷偷地咁走入嚟呢個地方？你講啦，係咪有人指使你嚟呢度嘅？我講你聽，我叫做李強，係我自己入嚟嘅。你知唔知入嚟呢度要殺頭噶？我又冇犯罪，亦都唔係嚟做奸細。如果你有殺人狂，你就即管殺咗我啦。我又唔係魔王，我唔會立亂咁殺人嘅。睇情形，你可能係一個好人嚟嘅。阿生，你行出去。你哋都出去。李強，你點解會冇生命危險走嚟呢度呢？既然佢哋個個出咗去，我可以講俾你聽，我係俾你嘅美麗吸引嚟嘅。請你原諒我，我曾經靜靜入過嚟一次㗎喇。麥志麗，我知你為人勇敢慈祥，所以我非常愛慕你。算我唔能夠接受，因為我仲要揾失蹤嘅妹妹。呢啲唔係理由啊！只要你愛我，我可以幫助你揾翻你失咗蹤嘅妹妹啊！阿強，啊，你真係冇良心啦！我哋自細就相愛，估唔到你而家瞞住我愛咗第二個人。我問你咁樣做點對得住我？佢究竟係邊個嚟㗎？你唔使喺處詐帝啦！我係你嘅愛人，我哋大家相愛咗咁耐，唔通而家你又想唔承認啊？佢究竟係邊個嚟啫？我都唔識得佢嘅。啊！既然佢話唔識得你嘅，咁你就走啦。呢個地方係我嘅，佢係我嘅。頭先佢已經向我求愛，我應承啦。你精嘅，即刻就走。哦，女神，你係妖婦？如果你再咁霸佔佢，我要你變隻烏鴉！你唔好咁樣嚇人啦！你唔好咁樣傷害佢，我求你可憐我哋啦！我哋兩個係真心相愛嘅。如果你要下毒手，你就殺咗我先，我願意為佢犧牲，因為我冇辦法離得開佢。我話你聽，我係佢自細湊大嘅，我唔能夠令佢太過難過。馬志麗，我要出去安慰下佢。李強，媽，你唔好嬲啦，媽。頭先你個樣變咗，所以我先至唔認得係你嚟啫。老實講，我的確係真心真意愛之麗嘅。你成全我哋呢？我咁樣做法，完全係因為愛你，至唔下毒手殺死佢。呢層我知道，你係一個慈祥嘅人，你對青年人係百般愛護嘅，係咪啊？阿強，你唔使讚我。老實講，我之所以養大你，就係希望能夠得到你對我嘅真愛，咁樣就可以達到我長生不老嘅目的。我哋而家咪已經有咗母子嘅情分存在咯。咁樣有咩用呢？因為無論如何，我都要長生不老，唔係需要母子情分。呢點我唔可以成全你嘅。
強，我對你嘅苦心，你應該明白啦。只要你肯時時接近我，我一定盡我嘅能力嚟到保護你。你應承我啦。任你點講，我都唔會應承你噶啦。你既然咁忍心嚟到拒絕我，我亦都唔敢太過勉強你。我真係恨錯，當初我點解要收你做養子？而家我先知道，原來我係你嘅養子嚟嘅。咁你快啲話俾我聽，我親生父母係邊個嚟啊？暫時我唔講得俾你知，不過唔使幾耐，你都會明白嘅。我希望你而家即刻講俾我聽。你講啊，你講啊！我成日都認住，我兩個仔好似就快翻嚟咁。你咪咁傻咧！我哋兩個仔，一個俾森林女神帶咗去，成20年至今下落不明；一個又已經俾佢哋殺咗啦。而家就剩翻你嘅心，佢哋點會翻嚟呢？李村長，我老實話俾你知啊，呢一個係陸心嚟嘅啫，唔係你個仔阿富嘅心嚟嘅。你個仔未曾死噶。真嘅？你冇呃我啊嘛？我冇呃你嘅，佢的確未死。喺20年前，老村長咧叫我殺咗佢，我唔忍心殺，掛喺佢啲樹樹。真嘅？我嘅親生仔阿富佢未死，阿富。如果我哋能夠日日喺埋一齊玩呢，咁啊真係好啦。你個男人真係會講說話噶啦，可惜我唔能夠上岸，時時同埋你一齊啫。就算你唔上得岸，我都會掛住你噶。你真係會講嘢啦！好彩長髮巨人瞓咗咋，如果唔係我哋都唔出得嚟啊！趁呢個時候，我哋去揾阿富，求佢想辦法救我哋出嚟啦。嗯。阿富啊！同佢喺埋一齊喎。我哋翻去啦。今日玩得開唔開心啊？啊！阿富，你做咩啊？點解睇見隻白鴿就望住佢啫？阿富，阿富，你唔好離開我啊！阿富，富啊！阿富，馬德麗，阿富，馬德麗，馬德麗，你等埋我啊！馬德麗，馬德麗，馬德麗啊！你聽我解釋啊！阿富啊，嚟，係你成日都唔知走咗去邊啲樹，冇嚟心機咁，係咪有心事啊？你哋唔好問咁多啦，你有咩心事啊？話俾我聽啦！我冇心事。我話俾你知，我哋就嚟要出發打仗，我哋就嚟打仗，係同邊處打仗？打離家村啊！聽見有一個巨人要攻打佢哋，我哋趁呢個機會將離家村嚟鏟為平地，呢一個係一個發財嘅好機會嚟嘅，你話係嘛？當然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發財好機會嚟嘅。村長，如果阿富唔夠膽去嘅，我可以代佢哋去嘅。點解你話我唔夠膽去啊？既然可以發財，我哋就即刻出兵啊！你哋大家聽住，準備出發。準備出發，快啲準備出發。阿富，你做咩啊？吓？做咩成日望住個天啊？天嗰度有啲咩好睇噶？媽媽，你有所不知噶啦，我心目中嘅愛人就喺天空上邊。喺天空上邊？冇錯，我心目中嘅愛人係隻白鴿。吓？係隻白鴿？一隻白鴿啦！快啲射佢，快脆啲啊！走咗嗰邊啦！唔准射！你唔記得要打仗咩？而家嗰個巨人究竟嚟咗呢樹未呢？嗬？唔理佢嚟啊未，我哋一定要準備嘅，因為呢個巨人以前搶咗我嘅妹妹去，所以呢次無論如何我都唔會放過佢噶啦。今次我哋一定要戰勝個巨人啦！當然啦，只要我哋有勇氣就成功。咁邊有人嚟啊？
一定要揾到嗰個巨人先得嘅。你哋大家要小心，唔好放走咗佢啊！小心啲，未俾佢睇見我哋。射佢啦！射佢！射佢！射佢！唔係佢就發覺我哋噶啦。馬哥嚟，快啲翻去山洞。馬哥嚟。個人好似叫我妹妹個名噃。佢咁樣叫法，你妹妹梗係嗰面山上邊。嘉麗姐姐，點解佢咁嘅？我哋扶你埋去唞下咧。沈安琪去咗邊度啊？我都唔知佢去咗邊啦。佢點解唔同埋你一齊翻嚟呢？你揾到阿富未啊？阿英，我見到佢啦。阿富，佢同一個女人喺河邊嗰度好親密咁玩緊，所以我哋就即刻趕翻嚟啦。安琪喺半路失咗蹤，阿富，你真係忍心啊你！阿富同彭大鵬帶兵攻打李家村，竟然殺傷咗佢父親李路。而家李路命人舉起烽火，請求鄰村救援。啱啱馬之麗帶人追尋巨人經過，就即刻去救佢啦。
森林女神，你點解要咁捉弄我啊？女神，我好尊敬你嘅。西山父母喺邊度講我聽？我快上救佢！原來係你啊！你啦，豈有此原來你？今日我要攞你嘅命！真係靚眼！你仲唔走？你做咩毒死我？快啲放佢！沈安琪，係你。你個女賊，我哋要見個高下。係你？係我又點啊？頭先你咁大膽殺咗我爸爸，我要你填命。阿強原來係壞人嚟嘅。我唔係阿強，我係阿富。呢度附近邊個唔識我啊？我要攞你命！起身啦！
個仔嚟。唔殺，佢係你個仔啊？點樣啊？邊個叫佢恃強恃勢啊？推佢落去！我求下你啊，唔好啊！我知你，沈安琪，係你啊！呢次真係做好啦，我哋能夠再喺呢處見翻面。我妹妹呢？我同馬嘉莉大家分散咗，唔知佢而家喺邊呢？我相信馬嘉莉佢一定仲喺山洞裏邊俾個巨人看住嘅。估唔到仲見到你，我睇見你喺湖邊，所以就趕嚟睇你。你對我真係關懷，睇你好似有病咁。如果有病，你就唔好趕嚟睇我啦。我雖然的確係有病，但係我知道你正在危險嘅時候，雖然你係拋棄咗我，但係我仍然係愛你嘅，所以就病到嚟啦。你對我真係關心。以後唔好再離開我啦。你成晚瞓唔着，一定係有啲心事就頂啦。有鬼啊！鬼！今期有鬼，我出去睇下先。你唔去得噶，你手未好翻。究竟係咩事啊？你睇，佢死咗，佢又翻生啦！哎呀！哦，係你。你若果而家想嚟害我，你就錯啦，阿富。阿虎，你點解叫我做阿富啊？我係阿強啊！阿強，你真係叫阿強？真噶？點解你咁冇記性呢？我喺山窿度見過你嘅，而且仲向你表露個心事添。你而家做咩眼定定咁望住我啫？唔通你唔相信我係誠心誠意咁去愛你嘅咩？你唔記得啦？咁頭先同我比劍嗰個係邊個？頭先同你比劍嗰個，我唔知道。我今日係特登嚟呢處揾你噶。就係嗰處，就係嗰個啦，少爺，就係佢啦，冇錯啦。唔好理佢係人定鬼，捉住佢先。咁你快啲去河邊嗰度睇下個屍首仲喺唔喺度？
快啲去啊！好，我哋即刻去睇啊！咁我哋而家去啦。好啦，我就去。唔通你仲唔相信我？志麗，我係阿強，我的確係真心愛你嘅。我誓願，我永遠都唔會欺騙你。我願意今生今世都同你喺埋一齊。我而家點都唔會相信你嘅，因為我哋只係見過一次。邊有啊？你唔見啊？冇啊！邊有啊？你睇我啊！車大炮啊！個車大炮啊！救佢啊！冇咗啦！馬之尼個屍首唔見咗啦，係啊！一定就係佢。我睇一個唔係好人嚟噶。係啊！你哋聽我講啊！我真係唔係賊噶，我係阿強。綁住佢！走啊！快啲偷走啊！馬志麗，我唔係賊噶嘛！美人魚阿碧為咗阿富生命危在旦夕，就將佢嘅養生丸俾咗阿富。阿富食完之後呢，馬上恢復健康。而阿碧為咗救情人，就不惜犧牲咗自己嘅性命。阿碧為咗救我，就將佢自己嘅性命犧牲啦。我哋快啲去捉住佢啦！人呢？點解唔見嘅？頭先喺邊度㗎？吉度。我哋落去下邊睇下。哎呦！你想殺死我啊？我睇冇咁容易啊！哎呦！志麗，我嚟救你！過嚟！嚟啊！唔使你休息呢陣先，等我嚟對付呢單僆仔得噶啦。哦。你哋睇下，佢哋喺處打緊交啊！哎呀！你做乜嘢？哎呀，你睇下佢哋兩個。哦，點解生得咁似樣嘅？睇唔出你咁大隻，原來你咁冇用嘅。起身！你睇佢哋快啲叫村長嚟啦！村長喺處啊！咩事啊？有兩個人喺處打交啊！
一個叫做阿富，一個叫做阿強嘅。真嘅？係啊。佢哋而家喺邊度啊？佢哋而家喺河邊處打交。你等我一陣啦。哦。李老啊。啊，咩啊？阿富同埋阿強，佢哋兩個翻咗嚟啦。真嘅？咩？就喺嗰樹啦。阿富、阿強啊！阿富、阿富，我要救命！阿富啊！你冇殺佢啊！等我過去。阿富，你哋係兄弟嚟，你聽我講啦，你哋唔好互相殘殺啦。我兩個仔翻咗嚟啊！而家喺河邊雪打交，係咪阿富同阿強啊？就係佢哋。阿富、阿強，我係你媽媽嚟。媽，阿強，我就係你親生媽媽啦。阿富係你阿哥。大哥，佢係我哋嘅親生媽媽嚟噶。你過嚟啊！阿富，你過嚟啦！你行過嚟啦！乖仔，媽，你饒恕我。阿富，我乖仔。阿強，我真係對你唔住。阿富、阿強，佢係你爸爸。你哋兩個都翻咗嚟啦。爸爸，我哋兩兄弟都翻咗嚟。你哋兩個都咁高大啦，今日見翻面，我都好歡喜啦。自從女神抱走阿強，阿富又傳說死咗，今日上天保佑得到一家團聚，真係歡喜啊！我今日真係高興啦，阿富、阿強。我哋要離開呢樹啦！我知道呢次火爆發嘅原因啦，梗係有人喺處作怪嘅。你哋話係咪啊？係啊！一定係巨人王作怪，火山爆發，梗係為咗馬家嚟啫。我知道佢一定係威脅我妹妹同佢結婚，所以就利用火山爆發嚟到威脅我妹妹嘅。既然巨人王咁可惡啦，我一定要殺咗佢先得。你唔能咁魯莽啊！你放心啦，媽，我一定要想辦法救翻佢。點解行到呢度又唔見火山爆發嘅？你睇，嗰個巨人王就喺上面住噶啦。起嚟，啊！我哋嘅行動要小心至好，千祈唔好俾巨人發覺我哋啊！知道啦。馬之尼點樣啊？我話繼續前進咯。照呢個情形，我哋可以戰勝巨人咩？你點樣？你哋運嗰邊，我帶路運呢邊去，大家兩面夾攻包抄佢。帶路下嗰邊。你唔答應嫁俾我就將呢個山鏟斷佢噶，你諗清楚啦！巨人王，我點都唔會嫁俾你嘅。你真係唔嫁俾我？我唔嫁。
如果你再逼我嘅，我就唯有偷走噶啦。你冇法子逃出我手指罅嘅。如果你嫁咗我，我就將你變成巨人，學我哋一樣。如果唔係，我就毀滅你。我唔嫁，我無論如何都唔嫁俾你啦。快上嚟！快啲上啦！跟住啦！正正地，你就嫁俾我。如果唔係，呢個山一崩咧，你就冇命啦！而家冇事啦，你快啲停啦！冇事啦！上啦！好啦，馬嘉麗，我哋而家點算啊？馬嘉麗，你快啲想個辦法啦！我無論如何都唔會嫁俾佢嘅，我唔嫁，我唔嫁。嚟，我哋大家一齊走，大家一齊離開呢樹啦。長發，快啲嚟，趕住佢哋！好正啊，好正啊，跟住啊！跟住啊！鼓掌，鼓掌！好嚟㗎！拖到我！李路啊，我心跳得好緊要，唔知係咪我哋兩個仔有事咧？上天一定保佑阿強阿富佢哋平安。李路，你做咩啊？我知道有人嚟啦，我要去睇下。聲啊！翻屋企啊，行快啲啦！哦。嚟，等我拖你。嚟。就嚟跌啦！阿強，你扶住我手啊！好驚啊！你小心嗰啲啊！快啲啦！快啲救佢上嚟啦！快啲啊！好驚啊！快啲啊！佢嚟啦！好驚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佢人嚟啦！快啲啊！快啲上嚟！快啲！快啲啊！快啲！哎呀！馬志麗，用箭射佢！射佢！箭死佢啦！快啲射佢！用箭射佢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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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射佢啦！射佢啦！射佢！快啲去救佢！快啲！唔知阿強點呢？我真係擔心。無謂諗咁多啦，我哋趕快繼續前進啦。係。
快嚟！阿強啊，阿強，係你啊！阿強，森林女神，多謝你救翻我。阿強，你卒之翻嚟啦！我知道你遇險，所以嚟救你。而家我送咗呢串珠鏈俾你做旁身，以後你有咗呢一件寶物，佢除咗人嘅心靈之外，如果你係想要乜嘢嘅，佢都可以達到你嘅目的嘅。阿強，你好自為之。我要變成一隻大牙鷹，快啲變！我係阿強，我變咗隻牙鷹啊！我而家飛去森林啦！我哋啦，隻牙鷹啊！你走出嚟！佢咧，阿強變咗隻麻鷹噃。沈安琪啊，快啲話俾我聽，巨人嘅巢穴喺邊度，帶我哋去啦！就喺嗰度，我帶你去啦。快嚟，去啦！大哥啊，等埋我啊！有隻麻鷹啊！我係阿強啊！阿強叫我哋啊，嗰幾個巨人，照我睇呢，一定喺呢處附近。點應付好呢？大家出嚟，快啲，引個巨人過嚟，出嚟啦，出嚟，得啦，喂，好未啊？引佢過嚟，引佢過嚟，嚟啦，四仔，跟過嚟，過嚟啦，四仔，喂，過嚟啦，睇住，揀到未啊？記住瞄準巨人嗰對眼啊！得，瞄準啲，係真啦，你有科！我哋已經打盲咗佢對眼啦。過去睇下。我哋走啦！馬嘉麗，點解出面叫我個名咧？我哋喺呢樹啊！哦。阿父，快啲嚟救我哋啦！我唔係阿富，我係阿強啊！我同你叫阿富嚟呢樹啦，快啲帶富嚟呢度，快啲啲！馬嘉麗，你冇事啦嘛？阿父，我哋快走啦！快啲走啦！我仲快啲巨人嚟啦！你睇下，
個人最怕綠寶石嘅啫。哦，我有個計劃，係咩計劃？快啲帶馬子嚟呢樹，快啲啲！我哋一齊打佢啊！帶我所有嘅朋友嚟。我哋去打！子麗姐，妹妹，今日能夠見到你真係高興啦！周溫琪，馬嘉麗，你有錢你啊！仲我作聲啊！你都未能知道我嘅厲害比你厲害，你哋睇下嘢啦！豈有此理啊！要你哋個個死晒，有乜嘢嚟啊？豈有此理啊！殺死晒你哋，殺咗你全！村長啊，我睇你唔好再上山啦吧。好講啦，為咗我兩個仔，不顧任何犧牲嘅，快啲跟我嚟啦！哦，有本事即管嚟啊！快啲！巨人冇發脾氣啦。都係揾綠寶石嚟先至得噶啦。我哋一齊去啊！哦，我哋快啲飛！我飛到綠寶石好快就翻噶啦。飛你上天度！最大靚仔飛去邊處啊？誒，你見唔見到阿綠寶石喺嗰度閃閃下噃？見。我睇你走咗去邊處？你快放我啊！阿父啊！父啊！你好放開我啦！我哋就快飛到去啦。你哋快啲嚟！喊嚟啊！喊得過你啊！快啲救我啦！快啲嚟救我！裝咗啊！好驚啊！大家睇下，阿強佢哋而家翻嚟啊！你睇下，佢追住我妹妹。你哋快啲嚟！唔記得。你喺邊處啊？快啲嚟啊！我要消滅咗佢。
彩得到呢個神父救咗呢班人嘅。真係多謝呢啲由巨人嘅手中將我救翻出嚟。阿父，你真係好。阿強，你爸爸阿強，爸爸，阿富，阿富，爸爸係你啊！乖仔，呢位係瑪嘉麗。你真係靚啊！神父，請你帶我媽嚟啊！呢路阿玉，你將條頸鏈交俾我啦。因為而家巨人已經俾我哋消滅咗啦。從今之後，我哋得到真正嘅幸福。我哋唔需要呢種咁嘅嘢。你哋大家都要知道，世界上任何一件事都唔會話不勞而獲嘅。我嘅意思，你哋明白未？你哋兩個都翻嚟啦，阿富、阿強。